Hello，各位好啊！我今日咧就嚟咗我契女屋企喎，食嘢啦。嗱，我契女啦，佢家姐啦，兩姊妹。呢個係 Love 啦，小朋友咧由細玩到大噶啦。我哋呢個 Love，呢個 Lin 啊，咁啊 Love 咧就好怕熱嘅。通常咧你見到佢咧，冬天又好，夏天又好咧，佢都係揸住嗰個風扇咁樣嘅嚇，去到邊度？咁我諗住咧，哇！今日超熱喎，30幾度，差唔多40度啊！啊，入到嚟新界仲熱啦，係咪先？咁我諗住咧，佢一陣間嚟到我會見到佢嘅時候咧，佢就孭住個 electric fan，即係好似喺屋企用嗰啲咁大嗰啲 electric fan 咧孭住入嚟。佢哋都係菲律賓華僑咧，都係福建人啊，一樣啦，即係我哋大家都係一樣啦。啊，我話 mix 多啲啦嚇，揚州炒飯啊，我係啊，咁我哋亦都係香檳人咧，香港出世嘅菲律賓人，所以咧就係香檳人啊，就係咁解咧，唔係嗰隻香檳 ，OK， 香檳人。係啦，咁我哋頭先食緊飯嘅時候咧，就講起而家咧全世界嗰啲政治咧，咁講起咧，又講起我哋大家係華僑啦，啊又講起我哋而家個潮啦，就成日北上啦、北上嗰啲啦，咁啊講到去菲律賓嘅政治咧，就真係好搞笑啦，係咪先？我哋又講起馬可斯啦，啊又講起杜達爾達啦。咁而家又講到菲律賓嗰啲政治咧，就直情係一個 circus 嚟嘅，其實根本就係一個 circus。咁你兩個姊妹點睇嚇？講嚟聽下。我就初係好中意馬可斯嘅，但係跌眼鏡咯。咁啊嗱，其實講翻咧，馬可斯咧，大馬可斯咧，即係佢爹哋啦嚇。咁佢爹哋嗰陣時，我唔知咧，就好 divided 嘅。咁佢亦都好多 supporter 啦，亦都好多人話佢咧唔中意佢啦，咁話佢係 dictatorship 啦，又等等啦。咁亦都有好多人咧就好中意佢，好 buy 佢嘅，就話佢即係整到菲律賓好靚啊，幫到菲律賓好多啊。咁亦都有部分人同埋而家個 Western 不嬲㗎啦 ，Western 嘅 narrative 咧就係話佢係賊啦，係咪先？啊，偷咗國家好多錢啦嚇。咁呢啲嘢我哋唔講啦，因為我哋唔知啦，證實唔到啦，人都走咗啦。咁 anyway， 咁啊講翻阿馬可斯，小馬可斯啦。咁啊馬可斯，你跌眼鏡，咁其實我又冇話跌唔跌眼鏡，因為我不嬲都知呢個人咧係根本就係 incompetent 嘅，根本就因為佢由細到大係咪先，淨係識得玩嘅咋，由細到大即係唔好講佢即係嗰啲嚇 bad vices 嗰啲嘢住啦，一陣間先講啦嚇，我哋係咪先？咁佢又不嬲都係唔得嘅，得個名嘅啫。咁同埋咧，你知啦，菲律賓就好多政治，好玩好多政治嘅，啊不嬲都好多 corruption。咁但係點解咧？因為咧就係杜達爾達上任嗰陣時咧，就係佢係即係同我哋嘅習近平一樣啦，就佢係好人民嘅，即係佢為人民嘅，佢係真係要搞好菲律賓嚇，同埋佢係要打擊呢個 corruption 嘅。其實佢嗰幾年佢打擊 corruption 啦，同埋 drug 嘅 problem 啦，係咪先？有錢嗰班啦，同埋嗰班咁嘅 official 啊，即係政府嗰啲人咧嚇，唔中意佢啊先。咁佢哋唔中意，咁佢哋咪要玩政治咯。咁同埋咧呢個馬可斯，小馬可斯咧，點解會做到總統咧？你要記住喎，就係因為佢家姐啦，嗰個艾米Marcos咧，就係走去嗌沙拉，即係嗰個副總統，嗌佢不如你選啦，同我個細佬一齊選啦咁樣。咁佢哋應承咗好多嘢嘅，又話會延續杜達爾達嗰啲 policy 啊，全部即係佢應承咗好多嘢嘅。沙拉咧，即係杜達爾達個女咧，就副總統啦，而家啱先。咁啊就應承咗啦。咁諗住就係因為你嘅馬可斯應承咗要延續呢個佢老豆佢爹哋 start 咗嘅 policies 啫，同埋即係為菲律賓咯，係咪先？為菲律賓人係啦，咁所以呢隻咁嘅馬可斯咧，呢個小馬可斯咧先贏到嘅總統啫嘛。係啊，因為大部分啲人咧係 vote 咧都唔係 vote 佢，係 vote 阿沙拉。係啊，但係因為佢哋係一條 team 啊嘛，先 vote 到佢先做到總統。啊嗱，一上咗任就得到啦。即刻咧嗰啲 promises 咧全部冇晒啦，係啊，咁跟住咧又同阿沙拉唔妥啦，開始咧喺玩政治啦。佢有個表弟咧就係嗰個House Speaker 咧就係玩嘢，因為自己話過要選總統啊嘛，係咪？2028，佢好想做總統嘅嗰個 Martin 係嘛？係啊，馬田。但係佢自己都有好多 case 嘅喎，佢自己都好多 case 嘅，你馬可斯都好多 case 咧，講真係咪先？咁但係所以我點解我咪話菲律賓其實都幾好笑呢啲人係咪先？自己唔講啦，嗱咁不如唔係我點解話跌眼鏡？因為唔係因為小馬可斯，因為佢老豆個名係好多人唔中意佢係，咁但係佢亦都好多啲 positive side 咧係做到菲律賓係好好嘅。所以你睇翻啲 history，咁其實我中意佢因為佢老豆，唔係因為佢。唔係因為佢。係啦，咁我跌眼鏡因為佢
影衰佢老豆個名啊，仲衰咗，係啊，即係做仲衰衰咗啊，係啦係啦，已經係抱起咗噶啦嘛，suppose，即係啲人已經開始有呢個 hopeful，或者係啊，已經開始 trust 翻噶啦喎。嗯。咁樣一俾個小馬好似搞到咁，佢啊搞到咧一塌糊塗，係係咪先？嗱，我頭先講咗咧，佢唔單止係一個廢人啊，incompetent，佢仲要咧而家咧根本咧，佢哋都知嘅，你本身係菲律賓嗰啲人咧都知嘅，佢根本佢就係一個 puppet，由頭到尾都係一個 puppet。就而家有個人咧，有個 vlogger 直情講啦，係咪先？唔係同埋有個 official，佢而家封殺緊嗰個嗰個大狀咧 ，Harry Roque 咧，嗰個都講啦，係咪先？你根本係邊個喺度 run 你菲律賓咧？就係阿馬可斯嘅老婆同埋嗰個表弟，係啦，係咪先？唔係小馬可，係咪先？根本就唔係佢，冇用，冇腦，佢冇腦，佢乜都唔識，冇用，佢乜都唔識，佢淨係識得咧就係人都知㗎啦，呢樣嘢係咪先？係人都知㗎啦。嗱，講起咁樣啦，嗱而家就講起一壇嘢咯。嗱咁啊，最近大家都知㗎啦，呢個新聞已經幾多個月啦，100 days，more than 100 days。係啊，咁佢哋咧就拉 Q 咗，同呢個 ICC 咪夾埋拉 Q 咗邊個嘅？杜特爾特，杜特爾特點解要拉佢咧？點解要拉佢咧？話咩啊嘛？就係話佢against human rights 嗰啲咁嘅嘢啦，係嘛？嗰陣時佢上任嗰陣時就好多殺咗嗰啲吸毒 users 嗰啲嘢，咁所以咪係 human rights 咯。因為佢要打擊啊嘛，根本就唔係佢殺。係咯，係咪先？同埋唔係淨係嗰樣嘢啊，佢哋即係 official 嗰啲 numbers 同埋即係佢哋報出嚟咧係兩回事，係好大分別咯。咪係咯，因為 official 嗰度即係我估係幾千，啊，但係咧嗰度出咗嚟3000幾啫嘛，佢報出嚟嘅幾萬個，佢仲要好笑啊！佢而家揾嗰啲 witness 咧，嗰啲咧全部就係 drug lord 賣毒品，係咯，係咪？跟住嗰啲大話你全部俾錢嘅，係咯，全部俾錢嘅，菲律賓嘢好複雜嘅。咁跟住咧，最近我哋而家可以拉埋呢樣嘢，點解佢就係要嗱聲急嘅？佢之前舊年呢個馬可斯仲講緊嘅，佢話我唔會配合ICC 嘅。係佢話點解已經離開咗呢個？係啊，佢話因為咧就係我哋已經係離開咗 ICC，我哋已經 no longer 係 ICC 嘅 member，所以我係唔會配合佢哋嘅。佢自己咁講嘅。但係點解佢今次3月要拉 Q 咗邊個咧？要配合嗱，仲有講埋喎。你 suppose ICC 就算你要拉一個人咧，你拉咗之後咧，你呢個人咧就係要響一個 local 嗱，我哋而家講緊菲律賓咧，佢一定要喺 local 嘅 government 去 try 咗佢先嘅，係啦 ，local court 去 try 咗佢先嘅，你個 local jurisdiction try 咗佢你先，如果你真係唔得咧，anyway 嗰啲咧嚇大家都知㗎啦，咁你先去 send 去international court 㗎嘛，係咪先？佢唔係，佢嗱聲根本就係一個 kidnap 咗啊杜特爾特，點解？原來有原因嘅，係啊，有嘢要有原因嘅。我話俾你聽啊，點解咧？嗱，佢咧話説咯喎，嗱，我一陣間會讀呢篇嘢出嚟咧，嗰啲呢啲咁嘅 witness 嗰啲咁嘅 statement 啊，呢啲咁嘅嘢咧，就係全部咧就響一個菲律賓人嚟嘅，就住響 LA 嘅。佢自己本身都係一個 corporate lawyer 嚟嘅。咁佢就攞咗呢個 statement from the police department，就申請咗攞呢個 statement 出嚟嘅。OK，咁啊，所以咧我哋淨係讀出嚟嘅嚇，話明先啊，我哋讀出嚟俾大家聽嘅啫，唔係我哋作出嚟，唔係我哋製造新聞，先至聲明，先至聲明先嚇。話説啦喎，嗱呢個老婆咧就同一班人啦，一個成個 entourage 咧就去咗 LA 嘅，去咗 LA 去咗 Beverly Hills，唔知參加啲咩 event 啦。咁啊，佢包括好多嗰啲名門啦、豪門啦嚇，其中一個咧就係菲律賓一個好大嘅商場叫 R 字頭嘅嚇，R 字頭呢個商場咧個孫仔個孫仔亦都係繼承人嚟嘅 ，OK，咁咧就一齊去喎。咁佢就3月7號啦喎，嗱我而家讀個 statement，我開始讀呢個 statement。咁佢哋就去咗 Beverly Hills Waldorf Astoria 呢個酒店咧，就係食飯 party。咁佢哋已經去咗幾日嘅啦，咁跟住咧就 party 緊嘅時候咧，咁咧就係見到食緊飯嘅時候啫，就呢啲係個 witness 講，我哋 witness 嗰啲名我哋唔會噏出嚟嘅 ，OK？咁個其中一個 witness 就話食緊飯嘅時候咧，嗰個阿孫仔咧，阿繼承人咧，就已經喺度 show 緊啲好 distress 即係好唔自然啊，就係好唔舒服啊，即係跟住咧就incoherent speech 啦嚇。
即係講唔到嘢啦，有啲問題啦，即係好 disoriented 嘅啦已經。咁呢個 witness 咧就問嗰個繼承人咧就話你 are you okay？需唔需要帶你睇醫生啊？使唔使幫你call 醫生啊？咁樣咁啊，跟住咧呢個 witness 咧就即刻話咧就噏咗呢個名啦喎。佢話但係呢個名咧呢個女人咧個名咧就係叫咩名啊 ？Louise Araneta Marcos， 即是話係 Lisa Marcos， 係啊小馬可斯個老婆。就話唔使噶啦，你由得佢啦，係咁嘅，嗰啲 effect 係咁講。佢話你叫佢翻上房得噶啦，你叫佢翻上房休息 ，OK？ 嗱咁樣啦喎嚇，咁啊跟住咧就叫咗佢翻上房啦。有個 witness 咧就同埋阿馬可斯夫人咧就係陪住呢個孫仔啦嚇，阿繼承人咧就翻上房休息。嗰陣時咧就係夜晚黑嘅10:35 ，OK？咁跟住咧 ，and then 佢哋就繼續 party 咯喎，送完佢翻休息咧，繼續 party， 跟住再翻去佢嗰個 penthouse 嗰間，即係酒店嗰個 penthouse， 佢哋嗰間 suite 啦嚇，就繼續 party， 就 party 到咧凌晨1點係啦，3月8號嘅凌晨1點 ，OK， 咁跟住咧係啦，我哋就要去 page 2啦喎。我想問咧，呢個 party 喺度係個老婆喺度啊？小馬我先唔喺度係嘛？小馬我先唔喺度，佢嗰陣時好 busy 啊嘛，佢 busy 要係啦，要kidnap 啊，到達爾達啊嘛，大佬又 book 晒私人飛機啊，又剩啊，係啊，喂，佢自己俾錢，佢自己 book 嘅私人飛機，你話係咪先？佢嗰啲 friend 度啊，咁樣去拐咗啊，到達爾達㗎，去 ICC 啊，跟住咧，喂，仲好講，我哋下次先講。因為我哋要講呢壇嘢最緊要，我哋下次先講佢點樣去捉拐咗邊個，哇，連個女都唔俾佢去見啊，黐線嘅佢哋啫。Anyway 係啦，咁啊跟住咧，另外有一個 witness 咧就話啦喎，咁somewhere between 凌晨嘅4點至5點，咁啊孫仔咧就開始喺度 convulsion 即係點啊？即係 convulsion 咁樣又抽筋又反晒眼咁樣抽筋咁跟住咧佢就話。係啦，佢就話 began to convulse 啦 ，and then he confirmed， 咁跟住佢話需唔需要即刻 call emergency 即刻 call emergency 咧，見到佢咁喎，大佬你見到你個 friend 咁樣，你都 call emergency 咧，係咯，咁啊，但係跟住咧就話説咧呢個 report 咧就話寫住嘅呢個 witness 就話 Mrs. Marcus 即係馬可斯夫人咧就唔俾佢 call emergency，就話咧佢話 this is a typical reaction to excessive recreational substance use， 佢話呢個馬可斯咁講嘅，佢話你唔好啊，你唔使 call emergency 嘅，呢啲係正常反應嘅，即係如果你嗨得多嗰啲嘢咧係正常反應嘅，佢咁講嘅 ，OK， 佢咁講。咁跟住另外一個 witness 咧就 emphasize 佢嘅 concern for 孫仔，即係越嚟越差個 condition 越嚟越差。咁跟住咧 apparently 咧 subsequently 嘅。嗰個 convulsion 咧就慢慢停 ，and then until around 第二日8號嘅11點鐘，早上11點鐘，佢就已經呢個 witness 就話佢已經 notice 咗，咦嗰個孫仔唔喐嘞喎，冇晒反應喎，4、5點抽筋抽到死，係啦，乜都死啦，跟住咧話佢唔喐咯喎，咁佢 notice，咁當然佢哋係因為繼續 party 緊嘛，跟住望咁，喂點解唔喐嘅？喂唔喐喎，佢話唔喐喎，咁佢先決定。就打落去 front desk 就叫 emergency response 喎，咁樣喎 ，OK page 3， 我哋睇啦喎，跟住咧呢個 page 3咧就係個 crime scene observation from 嗰個 LAPD 嘅 report，OK， 呢個 statement 咧就係 from the first respondents at the scene， 即係嗰個第一個差人到嗰個現場 ，OK， 到嗰個現場。咁跟住咧，佢話咧嗱 ，upon initial examination， 咁佢哋就要 contain 咗呢個房間嘅號碼，我哋唔講啦嚇，房間嘅號碼啦 ，and then 就咧就封咗佢啦嚇，封咗啦 ，and then 就好多 evidence of ongoing party activities， 即係佢話佢見到入到去嗰間房咧，就見到好多即係好明顯嘅開完 party 嗰啲 evidence 咧嗱，例如佢話 notably。On the coffee table were observe
one clear plastic bag, 嗯 okay, containing a white powdery substance, okay 佢話啦吓，就入到去啦，就做 examination 啦，咁啊個 evidence 係話大佬開 party 我飲咧 tequila 咧，啊係啦，開咩 party 咧，咁跟住咧就見到個茶几上邊咧，第一樣嘢見到咧就係一個透明嘅透明嘅膠袋啦吓，就入邊有啲 white powdery substance， 即係有啲白色嘅沫粉喺度啦吓。係咯 OK， 有啲白色粉啦，跟住咧話個個 field test 咧，因為佢哋 send 咗去做 test 啦，就 still pending 嘅吓，所以我哋唔可以證實嗰樣嘢係咪係乜嘢嚟？嗰個可口可樂 OK。第二樣嘢啦，佢話有3個用咗嘅針筒啊，free use syringes containing residues with係啦，containing residues 咧，即係有啲渣喺度，有啲係啦，都係 still pending 嘅，still pending 嘅 test 啊 pending 啦吓 ，suspected to be narcotics 佢係懷疑係 narcotics， 即係嗰啲白色嗰啲粉吓 ，OK， 跟住咧仲有幾支開咗同埋未開嘅酒啦吓 ，OK，a few bottles of alcohol 啦吓，仲有一塊鏡 with powder residue。即係一塊鏡咧上高咧就有啲粉係白色粉喺度啊 ，OK， 咩或者係咩咧？係啦，或者係係啦，係啦，嗰塊鏡咧嚇有啲白色粉喺度咧，跟住有張咧捲起咗嘅銀紙，係啦，a rolled up bill，OK， 捲起咗嘅銀紙 ，OK， 咁啊，但係冇 evidence of forced entry 或者 foul play 嘅 ，OK， 佢呢度寫住，咁跟住咧嗱，佢哋話 photos of the crime scene and physical evidence were submitted to legal authorities，OK， 佢已經咧 submit 晒啦，影晒相啦，個 crime scene 同埋嗰啲 evidence 係攞走晒噶啦 ，OK， 跟住咧而家個 investigation 嘅 status 咪講咗佢 status，the case remains as a death investigation pending toxicology and autopsy results from the Los Angeles County Coroner's Office，OK， 即係而家佢哋係做緊呢個咩啦吓，即係總之未有 result 㗎，好快出㗎啦。佢呢個係個 status 嚟嘅啫。At this time, the following has been listed as persons of interest 嗰紮名啦，包括埋阿馬可斯夫人個名啦。第一個名就係佢啦。Persons of interest 嚇喺呢單 case 入邊 ，persons of interest 馬可斯夫人，跟住有一紮名。OK， 嗰啲我哋唔噏啦嚇，retract 咗嗰啲名佢啦嚇，跟住咧subject to ongoing questioning 嘅嚇，佢哋 subject 嘅，跟住咧係啦，佢嗰度仲寫啦 ，one name stands out that Luis Araneta Marcos 就係馬可斯夫人 ，OK， 跟住啦 supervisory review the circumstances in the delay of seeking medical assistance had been noted and may constitute contributory negligence pending legal consultation. The presence of controlled substance at the scene and the statements provided by the parties may warrant further inquiry into possible involuntary manslaughter 啦、drug distribution 啦，或者係 obstruction of emergency care。呢個就係馬可斯夫人啦嚇 ，obstruction of emergency care 點解失救咧？係咯，點解失救咧？因為你阻住佢啊嘛，你阻住佢去揾 emergency， 去揾 medical 嘅 assistance 咁呢個就係 obstruction of emergency care，失救啊！你害死人啊，馬可斯夫人。OK， 咁啊 follow up report will be submitted upon receipt of autopsy findings。呢個咧就係 legal 㗎，呢個 report 係 legal 㗎，唔係我哋老作㗎，記住啊！但係點解我哋要講翻出嚟咧？等多啲人知道咧發生緊啲咩事，同埋點解我哋係好肯定咧？因為佢菲律賓嗰啲媒體啊，全部 news media 係冚得好緊要嘅，係冇報過嘅，冇報道嘅。係啦，冇報道呢壇嘢嘅，佢係冚得好緊要嘅，冚得好緊要嘅，係嘛 ？And then 就係特登要快啲，就係因為佢發生咗呢件事，所以佢哋即刻嗱聲由杜達爾帶喺香港飛緊翻嚟，佢即刻嗱聲要安排，去拐咗佢去 ICC， 拐咗佢去大希去 Netherlands， 點解啊？就係因為咧，等你可以冚咗呢個 news 佢啊嘛。啲人掛住講杜達爾達咯，係嘛？
你話幾賤咧？呢啲人係咪先？喂，佢仲好笑嘅，你講翻咧，佢有一次做 speech，佢一路咧係咁流鼻水啊，好似係嗰啲咩 inauguration，跟住佢隔離嗰個咧，嗰個 army 嗰個 lieutenant 咧，企佢隔離啊，佢一路咧係咁流鼻涕，佢自己唔知啊，跟住個 army lieutenant 咧咁樣咧喺個袋度咧攞個手巾仔咧叫佢抹咋，跟住有一次最近啱啱唔知2-3個月前係嘛，又係做緊 speech 喎。一路做緊 speech 咧，佢入邊嗰啲牙係咁流血啊，佢自己唔知啊。係啊，幾鑊㗎啦，佢根本係咪？有一次唔係鼻涕添啊，直情有啲白色粉喺度咧。白色粉啊！係嗰次佢 attend 咗唔知咩 ceremony 啊！佢嗰個成個係30分鐘嘅 ceremony 嚇，全程我估係去到一半，有個又係一個 army 嘅人埋去俾咗hanky 佢，俾咗嘅 hanky 佢啊，佢去抹。係啊。咁你全程頭15分鐘，即係你先影住㗎啦，白色嘅白色喺呢度咯。係啊係啊。咁 again 即係咩嚟嘅咧？咁有啲人真係覺得啊鼻涕啊好啦，咁但係個人你有得個鼻涕，唔係即係 come on 係咪先？佢真係好笑啊！喂，你而家好多菲律賓咧嗰啲人咧係咁咧，而家就係要話咩啊嘛？叫佢你係就做一個 hair follicle test。係啊，但係咯，佢唔肯做喎，佢死都唔肯喎，點解唔肯啫？係咪先？係係咪啊？身有屎啦，咁跟住咧，我係人都知你啊，由細食到大㗎啦，喺英國讀書仲係玩呢啲嘢，玩到。啱啱未有個 video 即係出現咗喺菲律賓咧。咁嗰度一睇知佢嗰陣係好後生嘅，即係 it just prove 佢係真係一個 user 咯，你明唔明啊？咁而家就係等你可以真係 prove 你真係冇，我覺得你真係要去做 test 咯。咪係咯，收聲，但係佢又唔制啊，佢唔制，係啊，佢唔制啊。點解即係嗰啲即係多餘咁？直情 even 阿莎拉都話啦，我成個 department 個個都會有做 test，係啊係啊。跟住最搞笑係而家啱啱即係最 recent 就無啦啦。even 嗰個 police chief 冇啦啦話冇問題㗎，你哋吸毒係啊，佢直情有一個係呢個新聞係真係 stress 喎係咪？佢話係正常，因為有啲咧唔係你吸毒就係叫 drug addict， 佢話即係你唔係一個 addict， 你係一個 user 就唔係 addict， 咁就低能係因為咧一時你知啦，工作上大家會或者成日要 OT 啊，會好攰又唔夠瞓啊，跟住佢無啦啦話 for example 啲 driver 啲司機啲 jeepney driver 定或者嗰啲 travel bus 嗰啲，即係嗰啲就即係食咗藥精神啲，係啦，精神就會我覺得你呢個 statement is already 係一個，所以我咪話咯，其實佢真係嗱，因為咧我個個國家咧，我全世界嗰啲 politics 我都會跟嘅，即係睇下，我乜嘢都跟嘅 ，OK。但係我話俾你聽啊，你真係睇呢個菲律賓嘅 politics 咧，佢哋真係你好似係睇緊一個棟篤笑，係嘛？你睇緊一個comic relief 啊，佢根本係一個 you know。A joke, it's a bloody joke, and it's a bloody joke。你淨係咁樣拐咗杜達爾達，你已經係啦。你根本你係將你嘅國家嗰個 jurisdiction 嗰個 sovereignty 咧，就俾咗人哋送俾你嘅，係嘛？即係你話俾人聽，你個國家係搞唔掂，冇 law 嘅嚇，冇 jurisdiction 嘅，係嘛？佢哋根本係就係趁呢個機會去冚即係呢壇嘢之餘啦，同埋嗰陣時係有埋話呢個係一個即係都係咁啱呢個 moment 咧係 planned， 真係想即係佢哋想即係 take out 杜特爾特，因為咁啱咪有嗰個選舉嘅，即係啱啱完咗。咁因為佢就整完佢又整埋個女啊嘛，係啊，咪要整死個女啊嘛。咁佢哋根本呢個 plan 咧，咁我嗰陣時就聽過咧，就係話就係馬可斯夫人啦，同埋佢嗰個表哥表弟唔知乜叉嗰個人啦，個阿馬田係啦，阿馬田咁大家咧就係 plan 呢個嘅，咁直情係淨係阿小馬可斯就係負責係好咪做咯，即嗰啲啦。咁嗰個 plan 因為咁啱杜特爾特就喺香港，係咯，翻去咁係嗰個日子啊嘛。咁嗰個 of course 嗰個飛機嗰啲都係 already plan 好晒 ready 晒㗎啦，根本係嗰日係會拎佢。佢哋點解又係趁呢個機會佢個夫人唔喺菲律賓做咧？咁因為佢哋嗰陣時就話唔想嗰個即係嗰個 blame 會覺得會懷疑，因為起碼佢老婆係第二度啦嘛，佢冇時間去 plan 呢啲嘢，即係佢哋係想 show 即係呢啲 timing
但係點不知原來佢但老婆係喺度 at the same time 點不知原來真正個老婆係真係俾人拉 Q 咗去 investigate 嘅。係啦，咁佢就呢一個就發生咗，咁呢個唔係 plan 噶嘛，係咯，咪係咯，所以佢根本唔明實，佢根本係會照翻 Manila 嗰陣時咧，杜特爾特就 already 係荷蘭噶啦。咪係咯， That is the plan，即係佢哋即係 behind the thing，但係呢一個即係死咗人呢個 case 咧，呢個就係真係 out of 佢哋 expectation 係啊係啊， And then what happened 咧？咁發生嗰幾日啦，係咪先？即係11號噶嘛，我記得杜特爾特拎佢。跟住好多人成日話，因為嗰幾日小馬可斯成日都 already 出嚟有 conference 係咯係咯，但係冇人見到佢老婆。係咯，係啊嘛，不嬲個老婆次次都喺佢隔離噶嘛，但係佢嗰幾個禮拜係冇嘅。咁好多人咧 already 有幾個人就係 already 講緊關於呢壇嘢。跟住咧，啲人喺度喺老婆喺邊，老婆喺邊，咁佢梗係又唔會答啦，佢唔會答佢老婆喺邊啦。跟住嗰個好得意嘅嗰個咩 presidential spokesperson 嗰個叫咩 Claire， 佢哋叫 Auntie。哦，嗰個哇，大佬嗰個真係，真係。嗰個又覺得佢喺度扮。唔係我話俾你聽，喂，係啦，佢呢個老婆咧，我真係哇，大佬咁多個 first lady 啊 ，she is the most unrefined, ugly, hideous first lady I've ever seen in my whole life。 Yes, exactly。哇！佢真係咧，跟住咧，喂，好明顯係即係 drug addict 嗰啲咧，成日咁咁樣喎，咁樣喎，哇！大佬真係核突到啊！我想問咧，真係好笑孫仔係有錢人嚟噶嘛？咁佢個 family 有錢人嚟嘅，嗱佢又係上次去冚嘅，冚晒㗎個 news 係冚晒喎，但係真係死撚咗，唔係講錯啊！佢真係瓜咗噶嘛，係咁，但係個 family 瓜咗冇講咁佢啊，佢有佢冚晒啊，就係佢冚晒，但係佢驚佢俾晒錢冚晒嗰啲 media 唔報，所以點解咧？淨係 independent 嗰啲嘅嗰啲 vlogs 啊，嗰啲 vlogger 我哋一陣間有嘢講啊，嗰啲 independent 嗰啲先會講嘅，抄晒啲嘢出嚟。但係佢嗰啲 mainstream media 全部唔講喎，大佬你封晒人哋口，咪點講啫？喂，仲有好笑喎！你講翻佢啊，點解你一個普通人你可以死咗，你可以 send condolence？喂，嗰個死咗你都會你飛埋過去添啦，係咪先？你 attend 埋嗰個 funeral 咧，咁點解呢個你唔係好好朋友咧？同你一齊去 LA 蒲瓜咗之後，你連 condolence 冇，你 public 嘅 condolence 冇啊 ，from the president 冇噶喎，係嘛？跟住咧你又冇咩喎？你又冇 attend 過佢嘅咩喎？佢嘅 funeral 咯，咁點解咁咧？係咪先？咁你咪即係身有事咯。咁咪講起嗰啲 vlogger 喎，所以點解咧？嗰啲 mainstream media 封晒口噶嘛。咁而家好彩咁，佢哋都好多嘅，好多嗰啲vlogger 啊，或者甚至係嗰啲自己本身律師咧。咁跟住有個女士叫 Sas 啦 ，Sas Rogando 咧，佢我好中意佢講嘅嘢㗎嚇，佢全部係講盡晒。佢係一個律師嚟嘅，OK，佢本身自己係一個律師，and then 佢而家進修緊嘅，佢住緊北京嘅，佢喺北京住嘅。而家咪喺度封殺佢咯，係啊，封殺得好緊要啊！跟住咧，佢而家咧係咁封殺全部其他嗰啲 blogger，話佢哋咧就喺度製造fake news。我哋係講緊嘅democracy，你唔係 what happened to democracy？I thought you claim to be democratic country，OK？What happened to freedom of speech？係咪啊？人哋講真嗰啲，人哋嗰啲 blogger，你話佢咩啊？你話佢 fake news，咁你哋自己夠多 fake news 啦，係咪先？喂，你淨係話杜特爾達啊殺人啊，殺咗4萬幾人啊，都已經係 fake news 啦，係嘛？戇鳩嘅啫，佢點會封殺我哋啫？我哋係中國人。突然 case 我哋3個忽然間消失咗咧，你哋知啦嚇。係啊，知啊。如果 if anything happens to us，OK，you know who to blame。佢哋係 abuse of power，abuse of power hungry 啦，abuse 佢哋嘅 authority 啦，and then 用錢咧，乜嘢都係俾錢咧。咁但係好可惜，亦都啦 ，you know the masses 咧，就係好容易俾錢去買戲。咁咪窮，所以係啊，窮啊嘛。你話邊個搞到你菲律賓咁窮咧？嗰陣時好繁榮嘅，係邊個搞到你咁窮？咁咪就係仲有啊！喂，呢個馬可斯而家你哋嘅政府賣晒呢個美國，喂大佬，我心諗嗰陣時咪好好地啊，杜特爾達同 China 個 relationship 幾好啊，係嘛？人哋 China 又送嘢俾你，又送 road 俾你，又送乜，又送乜都送，係咪先？你而家睬你都傻啊！黐黐地線嘅，咁跟住咧仲要喺度鬧，喂人哋嗰啲打仗嗰啲有關你事，人哋台灣咩事啊？有關你事，馬可斯
食屎啦馬可斯，啊，連啲狗都廢啲狗都肥你啊！一聽到馬可斯啊，肥啊，即刻小馬可斯，仲要咧成日講嘢咁歪撚晒，咪歪晒喎個嘴，點解歪啊？啊，索得多就係咁噶，歪噶嘛。連佢家姐自己都唔想再見佢啊！係啊，而家嗰個 Amy 都係啊，反面咧，但係我都唔會信呢個 Amy，我覺得佢都係有啲。總之呢個姓咧嚇，有關呢個姓嘅，除咗個老豆，係啦，信唔過噶啦，除咗個老豆啦，係啦，但係冇辦法，係咪？冇辦法啦，所以好可惜嘅。明明咧好靚，嗱到達爾達搞到菲律賓好靚啦，機場都好安全添，係啦，好安全啊！全部嗰啲咩話大佬 under the table 嗰啲，全部佢捉晒，都話佢真係咧係 follow 嘅行緊啊，習近平同埋新加坡個咩Lee Kuan Yew嗰套嘅，佢係行緊嗰套嘅。佢係真係，但係可惜佢得個6年，係啊，同埋佢都話咗唔會再咩嘅，唔會再 run 嘅啦，係咪先？唔會再選嘅，因為佢都冇得再選。係啦，係咪先？咁但係其實佢係做得好好嘅，係咪先？咁你大佬誒，你同美國唔妥嘛？咁啊美國咪梗係要講衰你啦，係嘛？嗰啲就係叫 fake news 啊，係嘛？佢話 I refuse to be the dog of I refuse to be the lapdog of America 係咪先？係嘛？咁所以你美國咪玩死佢咯，特登要整佢咯。咁跟住你而家呢個馬可斯咧，喂擦撚晒鞋喎，大佬。喂 ，Hi America，Hi Uncle Sam，can I have your shoe please？係咯，係咪先？咁啊嘛，所以好可惜嘅。原本靚咗噶啦 ，during 啊到達爾大嗰個 period 咧，係啊。係靚又乾淨咗又靚，佢淨係嗰個 Manila Bay 俾佢搞到哇靚晒而家係咪先？跟住又冇晒 crime 係咪啊？即係唔好話100% 冇晒啦，係咪先？少咗好多啦，係嘛？啲人開始都放心出係嘛？係啦，出夜街，and then 係真係靚咗。喂，你少咗嗰啲 rape case 啊、drug case 啊，係嘛？少咗好多呢啲先啦，係嘛？你淨係去到機場冇晒嗰啲 under the table 嗰啲咧，起碼冇咗嗰啲先啦，最緊要係咪先？係嘛？咁跟住咧。而家又有翻，係咪先？而家仲嚴重添啊，嚴重咗添啊，係咪先？嗰陣時就係到達爾大到嗰陣時咧，嗰陣時我已經有幾個 investor 話，不如喺 BGC 即係嗰個 BGC，不如我哋搞間飲食嘢啦，飲食我好去，點知 postpone，因為咧嚟咗個疫情㗎嘛，咁我哋呢個 plan 咧就 postpone 咗嘅，postpone 咗，咁跟住咧。我哋想做嗰陣時，你而家又菲律賓搞到一塌糊塗，仲危險過以前，係咪啊？哇！嗰啲 kidnap cases 幾乸多啊，係咪啊？喂，中國人去到千祈唔好認係中國人添樣嘅大佬，係咪啊？係啊，定或者如果佢唔係 kidnap 你，又當你係一個 spy。係啦，黐地線嘅啫，唔係啊！佢呢啲咁嘅嘢咧，佢呢啲咁嘅 narrative 咧，就係咧信晒嗰個咩嘛，美國嘛，係嘛？又關你事喎，真係蠢到死嘅，真係蠢到死。但係冇嘢嘅，我都話啦，因為咧馬可斯亦都咧點解咧？點解佢要舐佢哋嘅鞋咧？舐佢哋嘅鞋 ，OK， 千祈唔好歪咗個口音啊，個音啊，舐嗰個鞋。點解咧？因為佢哋好多 hidden 嘅 millions 啫嘛，仲話，同埋咧其實美國嘅揸佢屋企人好多痛腳，同埋佢又想攞翻嗰啲即係凍結咗嗰啲錢啊，嗰啲物業啊，嗰啲哇好乸貴嗰啲畫啊，佢阿媽啲珠寶啊，係咪先？即係我都唔講佢3000對鞋，係咪先？咁所以咧就係啦，有原因嘅。但係我覺得馬可斯 ，this is the only thing I must tell you. If you really love your country, if your heart is really with the people of the Philippines, please step down to prove that you really love your nation. Right? Step down， 你真係落台啦，唔好玩啦。咪咯，你啲菲律賓人已經好慘噶啦。或者想咧，但係佢老婆要。咁啊係啊。佢老婆係表弟。咁啊係啊，其實佢哋都話噶，根本係邊個喺度rule 菲律賓咧，就係個老婆同埋個表弟嗰個馬田。係啦。係咪先？所以到底就俾人拉嗰陣時，馬可斯出嚟講嗰個 speech 咧，語無倫次，跟住啲人話。佢老婆喺邊啊？冇教到佢點講嘢嘅，點解咁咯？因為個老婆咧啱啱俾人拉咗喺美國俾人拉咗，俾人咧investigate 緊啊嘛，唔俾佢翻嚟住啊嘛，未翻得去菲律賓啊嘛，真係好笑。講咩幫國際刑警捉
黐線講乜乜差佢。即啊係 even 咧都有個即係有個嘢嗰時，即係 Amy 都講，根本係佢細路係即係最一句講晒係冇用，係冇用㗎。That's the only thing。佢話佢係即係呢啲咧，就佢個細路係唔會諗到嘅嘢根本，但係佢係一個佢 party boy 嚟嘅，係咯根本係淨係識得蒲嘅啫，淨係識得玩嘅 party boy，係咪先？ ？Party man，咁我講真啊，同哇！個老婆真係好撚醜，話你，我真係未見過啲人醜撚到咧，即係係啊！嗰啲又似 Gremlin 又唔知似乜喎，大佬你隻狗都仲靚過佢，大佬。唔係就係 Gremlin 嗰啲咩又似 frog 噶嘛，有 frog 有 Gremlin 乜都係，唉。咪咯，即係核即係突。你出嚟，你企出嚟都，喂，你都係始終一個 first lady，咁係咯。你都要係咪先？一啲都唔 refine，你有冇見到佢啊？係咪先？去阿 Pope 嗰個 funeral 咧，瞓着。心佢。佢哋兩個都喺度瞓着喎又。Oh, you know, wow, you know, you have to come to the Philippines, you know, wow, hi 咁喎，咩幾撚核突啊！大佬一啲都唔 refine，咁跟住人哋嘅阿拜登個老婆咁，望住佢一直，How's the sun today？ 哇！真係核突啊！呢個女人啊，嗰個 report 幾時會有？我哋可以呢壇嘢啊，我唔知啊，起碼要哇呢 online 壇嘢真係要追蹤啊！但係你知咧，佢又冚得好緊要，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要靠我哋嗰啲 source 咧，係啦就 update 我哋，OK 係啦。因為佢而家咧，嗱，佢嗰陣時咧，我個呢條友呢個律師咧，即係駐美國嗰個咧，去攞呢個 report 嗰陣時咧，佢都仲係一來佢識人喺入邊，二來咧佢都仲係俾你，即係俾 public 攞，你任何人申請係啦，去俾錢啫嘛嚇，去攞係都仲得嘅。佢話佢再唔知第二、第三次再去攞，即係個 update 咧已經唔俾，仲要咧係有一班人咧着晒嗰啲黑色西裝咁啊，係去到唔知話要 take over 嗰個 investigation。喂，你梗係啦，你牽涉緊一個國家嘅第一夫人喎，大佬係咯，係嘛？係咯，咁好啦，咁我哋暫時就講住咁多先嗱，我哋咧記住啊，我哋由今日開始呢個 video 之後咧，我哋陸續有嚟。雖然我哋未必係一個禮拜一次，未必係會好密嘅，我哋乜嘢都白，我哋乜嘢都講 ，OK， 犀利。好啦，我係 Baby Tree Love， Lynn， See you。